聽講有個東區盤啊，實用率非常之高啊，去到110幾嘅實用率，堪稱神戶型。咁依家呢個時候咧，唔係4.0買唔起，而係3.0住宅更加有性價比。而家帶你入去睇下我哋個項目。走，今日推薦海柏公園城邦。電梯上嚟，轉梯專用，呢個地方自己用。好啦，入嚟睇下我哋105方呢個值啊，做到3房2廳2衛。嗱，入嚟咧係我哋一個生活廚房，做咗開放式嘅。咁呢個係一個飛機嘅戶型，共正分離。廚房喺呢邊一字排嘅，再帶一個生活陽台，曬浪冇問題。好啦，過翻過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先。呢套呢邊係一個公衛，嗱，全景落地飄窗，幫你剝曬。呢個空間夠曬你用啦，105方做到咁大隻。嗱，佢呢度嘅實用率係比較高嘅嚇，去到110幾嘅實用率。好啦，出翻嚟客廳呢個開間滿足曬你哋啦，而且層高做到3.15個高度。嗱，呢邊陽台，哇，嗰個視野幾靚，係啊，個採光 beautiful。好啦，咁呢邊咧但係2間房，咁用餐嘅位置咧就喺呢度。嗱，呢邊兒童房，呢邊長輩房。嗱，公衛咧喺呢個位置，仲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嗱，依家在售面積105方到123方，依家價位咧相當之靚仔啊，10000幾起買東區。好，咁周邊配套都係比較完善嘅。咁隔離左右有我哋嘅曼谷啦，有我哋嘅利和商圈，咁出去就係我哋嘅南外環、學愛路，交通方面咧都非常之強大啊。好，咁有興趣嘅粉絲咧可以評論區溝我帶你過嚟到房。